媽又整咩好嘢食啊？過年嚟啦，我哋整翻個扣肉嚟食下。家鄉5層樓啊，係啊，好似功夫有啲多噶喎。想食唔好怕功夫多啦。跟住我整2個口味嘅，我哋粵北咧就整香芋口味嘅，就你咧就整個粉角添。係啊，我哋順德都係粉角多嘅。係啊，2個口味試下。吓，呢個豬肉好似成個磚咁嘅。係啊，整扣肉仲要買呢種啦，5層樓，又唔係太肥，又唔係太瘦，蒸出嚟先好食噶。哇，真係好靚啊！粉角仲要買呢啲短肥嘅，咁樣先啱形狀啊！凍水落喎，我哋殺一殺嗰啲豬肉先，放2片薑落去，放啲燒酒落去，蓋蓋煮20分鐘。啊，啲豬肉咧煮咗20分鐘啦，嗱，拎個筷子篤篤佢咧就得啦。咩多嚿豬肉嘅？周先生啊，諗住整4碗，我又去買多1嚿。臨時補貨。係啊係啊係啊，揾啲籤仔同佢篤篤窿佢先，一陣好入味又出啲油佢。我哋擠啲鹽去磨一磨佢先，磨勻佢先，磨完鹽我哋再磨一層白醋落去先，攞啲紙巾抹一抹啲水同埋啲油佢先。我哋炸之前放個架落去，咁樣防止黐底。而家開始放油，我哋而家放落去炸，準備行開啊！咦哦，夠軟未啊？係啊，佢會掉㗎。我哋一定要吸住佢過嚟炸。啊，而家要收細啲火，總之係我10成油溫放落去炸㗎。哦，怪唔得叫我行遠啲啊！係㗎，切芋頭，唔好啲頭頭尾尾。造型要靚係咪啊？係啊，切厚啲芋頭先好食㗎。炸咗50分鐘，中途翻2次面，而家得咗啦，我哋關火啦。仲要關鍵嘅時刻翻唔翻車就睇佢啦。咦，好似好靚咁嘅。係咪啊？睇下先啊。我唔夠膽行埋去喎。 5幾？翻過嚟。嗱，靚到不得甜啊！呢個時候我哋要放落凍水去勁勁嗰啲皮，啊，咁樣先好食㗎。冷水落去啊！係啊，咁嗰啲皮咪會變到虎皮咯。就係要起虎皮啊嘛。啊，我哋要浸40分鐘先切，芋頭炸下佢，咁樣佢唔容易爛，又索到啲味，咁樣先好食㗎。啲芋頭炸到微微黃就得㗎啦，係。浸咗40分鐘，你睇浮晒皮啊，係咪啊？好似虎皮咁。係啊，係要咁樣先好食㗎。嗱，你睇下，係啊，好靚啊，你係咪啊？泡泡呵。攞個芋頭剁住嚟，啱啱好咁闊，我哋就喺呢度切。啊，由白天做到黑夜啊，大工程啊！嗱，我哋粵北嘅做法唔切嚟嘅，一陣中間夾芋頭。哦，好似魚片咁雙飛。係嘅，而家開始切你哋順德嘅粉角嘅單飛嘅，切厚啲嘅。啊，今日整2個口味先。係啊，而家開始調味，放啲蘭魚，倒啲汁添，加啲五香粉，加啲白糖，加少少蠔油，加啲高度嘅白酒，放啲鹽，放啲生抽，俾少少鬆鮮先啦。整腍啲蘭魚先，熱鑊冷油，爆爆蒜頭佢先，放埋調好啲醬落去，炒炒佢，嚟撈豬肉，轉落豬肉去，撈勻佢，我哋撈勻佢先，幫我加少少老抽上色啊。嗱，咁樣夾一片芋頭落去，第一次見呢種喎。永結同心扣咯，好意頭係咪咧？特別是啲年輕人結婚，我哋度就少唔到呢個菜噶啦。咁我哋就夾好一碗噶啦，一陣仲有啲邊角料，我哋就放上面去就得噶啦。而家開始整角嘅，嗱咁樣一片豬肉一片角，嗱一片豬肉有一片角咁啊。仲有啲洗鑊水攞嚟做汁啦，放啲水落去，因為啲芋頭啊好索水嘅，有啲汁先好食嘅。嚟放上去蒸，近蓋蒸佢個半鐘。嗰地仲壓力煲，因為比較耐嘅，冇香芋咁快嘅。水滾壓半個鐘就得㗎啦。呢個芋頭版嘅，哇嚟啦！呢個香芋嘅，睇下咩樣先。好靚啊呢個。好靚啊！嚟擺翻條生菜落去啊！生菜啊！有5層樓啊，更上1層樓啊！擺翻2條芫茜上去先。我哋順德呢度真係要放2條芫茜嘅喎。係。開飯！哇，今晚真係豐富喎！我試翻嚿肉先嚇。你睇啊！哇！腍晒啊！係啊，好似一啖咬落去咁樣啊！係啊！我冇味啫，好味啊！夾肉，哎喲，嗰一夾豬肉啱食啊！
咁快啊？咪好好啊！好腍啊，好正。葛同胡刀，中意食邊種？好打。喂，葛同胡刀，中意食邊種？我中意食芋頭啊。葛同胡頭，中意食邊種？芋頭。誒，胡頭3票喎。